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吸入咗濃煙，我哋中醫師嘅話都會推介大家一啲方法去自救一下噶。我哋可能會咧覺得我哋呼吸道會有乾啦，或者興啦，或者係呼吸唔暢順嘅情況嘅。第一個穴位就係任脈嘅膻中穴，佢就喺正我哋心口嘅正前方，將塊退熱貼咁樣貼喺上面，咁就可以噶啦。咁第二個穴位咧就會喺我哋嘅肺經嘅尺澤穴同埋大腸經嘅曲池穴嘅，咁可以將我哋個小林退熱貼咧一次過貼晒喺兩個穴位上面，涼浸浸，咁你個肺就會舒服好多噶啦。另外中藥嗰方面咧，會推介一啲滋陰養肺嘅中藥材啦，例如係麥冬、沙參，或者係百合等等，呢啲就係對應翻，如果你個呼吸道覺得好乾燥之下，就可以滋陰養肺。不過如果你除咗乾之外，仲覺得佢興興地嘅話咧，咁你可以加埋另外一啲中藥嘅，例如係金銀花啦、連翹啦同埋玄參都可以一齊用噶。咁當然頭先我哋建議嘅咧就適用於一啲可能吸出少量濃煙比較輕症嘅病人去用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吸入得比較多濃煙，覺得呼吸道真係好不適或者成個人嘅狀態都唔係幾好嘅話，就真係要盡快去求醫先得啦。雖然話意外呢家嘢真係好難估得到，但係其實每個人都有責任去預防呢件事發生，小心好火種同埋關好防煙門係每個人都做得到嘅嘢。咁以後意外都希望會大大降低。